焦點新聞啦，嗱，10月2號嘅時間啊，我哋再嚟睇一睇啊，賣慘 KOL 啊，已經有人幫佢改咗呢一個名啦，叫賣慘 KOL 大衛吓。咁啊，佢有個最新回應喎。咁啊，事前咧我哋都報道過噶啦。咁啊，講緊就係話佢呢一個大灣區啊移居失敗，咁啊搬翻嚟香港咁啊揸的士啊嘛。咁佢仲話，都係喺香港搵錢好好多咁樣，係嘛？咁啊嗱。咁啊出咗街之後，咁啊大概即係一日前啦，即係10月1號嘅時間，咁佢又再出多條片啦。咁啊嗱，佢嘅標題就話搬個居所啫，又見報又上頭條，俾好多 YouTuber 輪住老強抽水爭流量咩料？呢幾日又被造謠，好多古仔創作出來，澄清翻不實指控，冇唱淡過灣區生活，離開只得一個原因，搵錢係咁多啊，跟住積極唔知乜乜乜睇唔到啦咁樣。嗱，老實講句啊，即係咧呢一個嘅即係賣慘 KOL 咧，我覺得佢呢個名都真係當之無愧嘅，確實啊。點解咧咁樣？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節目。睇正式內容之前，幫我哋點讚、分享同埋建設性嘅留言。你嘅支持係我哋繼續做好節目嘅推動力。同埋最緊要訂閱我哋嘅主頻道焦點 FM TV。一有最新嘅節目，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啦。好啦，唔阻你睇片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哋大家一齊睇下咯。呢條片咧，應該都做得好舒服嘅。我哋睇下佢啲留言先。OK， 嗱好啦，呢個事實係你本身諗住拍 YouTube， 收入係夠你供樓同埋大灣區生活，係喎。但你餐廳單嘢吹得太勁，爆咗肚，社會死亡，搞到冇得靠 YouTube。唯有翻香港揸的士，係喎，事實真係咁喎。賣慘做標題黨話失業以後唔拍片，你根本就冇諗過唔拍片，你出片根本冇停過，其他人咪抽你水咯咁樣。哦，係喎，原來一直講緊負債幾百萬，好慘好慘，係講緊按揭，仲以為生意失敗欠債，真係抵你俾人鬧。話人抽水博流量，其實你都係其身不正，自然引到一班同你相同嘅人抽你水，自食其果。李嘉誠都負債幾百億啦，慘過你啊咁樣。大家有咩意見啊？不妨可以喺留言區嗰度留低啊吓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啦，再嚟呢個路過。其實你唔拍片做一個真正普通人，根本唔會有人講你。你拍得片係想沾網紅嘅好處，你就預咗有是非。你試下你今日係一個乜都唔同任何人講低調嘅人，識你老鼠咩？你都仲未醒，低調做人啦。食得鹹魚抵得渴，想唔俾人講，咪唔好拍 YouTube 抖音咯，做翻個普通人。好啦，嗱呢度嚟料啦，佢出嚟解釋咪又係爭流量。佢話唔係博紅，咁你拍影片做乜？拍得上網絡世界就預咗有人講。呢個世界大把人啊，都係撈唔掂啊，回流翻原先嘅地方啊。咁點解佢哋冇人講咧？因為佢哋唔講俾人知咯，家醜不出外傳啊嘛，係嘛？跟住又話挺好啊。這樣就引來好多網紅討論佢嘅熱度又高啦，所有人嘅經濟價值又高啦，又賺到錢，咁樣嘅方式幾好啊！大家一齊嚟討論啦，咁樣係嘛？呢個話喺呢個勁呢個大衛嘅片幾好啊，好真實，好貼地。話佢呃流量係你誤解佢，係你誤解佢嘅說話。嗱，坦白講句，喺呢條片啊，任何人幫大衛講說話咧，我覺得咧，你都真係未瞓醒啊，智商近乎零啊。喂，大家記唔記得上次嗰單生意失敗嗰單嘢啊？大衛自己講咩啊？佢話：幾好啊，係嘛？我諗起都興奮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可以增到流量。嗱，上次其實我都已經講過嘅，佢呢一個咁樣嘅回應咧，我當啦，即係老實講，你個人真係咁撲街啦，真係咁衰啦，係嘛？你係唔會反省啦。你咁樣講晒出嚟咧，你係同自殺係冇分別嘅嗰件事。所以依家咧，老實講句，你無論點再拍啲乜嘢片都好咧，都係收皮噶啦。其實，即係我係佢咧，老實講，我就完全咧，如果我係佢，我就完全唔再做 YouTube 噶啦。即係一係就正正經經咧就搵翻份工，一係咧就係轉戰第二個平台，完全就唔再做 YouTube。或者可能係點啊？係咪做下一啲什麼網店之類嗰樣嘢，脫離咗 YouTube 佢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喂，坦白講，
你最醜陋嗰一面咧，已經俾人公開咗，而仲要係你自己公開嘅。你上次係自殺式行為嚟嘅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嗱 KTM 啊醒目啦，睇下 David 哥個樣就知道佢厚面皮，同埋你係咪有少少失憶啊？唔記得咗以前做過啲乜嘢咁樣，啱唔啱先？係嘛？嗱呢度阿 Danny 又話啦，初時就話負債100萬，依家仲慘，負債幾百萬，下次又講咧負債1000萬噶啦咁樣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即係你見到阿 David 哥就即係好博愛嘅，係人都派心嘅嚇，無論係鬧佢好定係讚佢好都好，咁啊唔緊要啦。咁老實講句，係人都派心，得兩個解釋嘅啫，一係就博愛，一係佢就好明白流量呢一樣嘢咯，嗰件事啱唔啱？所以 David 哥係從來都冇改變過㗎，嗰樣嘢係賣慘就係一種手段，就係一種手法。我唔理究竟你哋講我啲乜啊，即係陳奕迅啊嗰首浮誇一樣啊，係嘛？總言之，我淨係知道最緊要有曝光率啊，最緊要咧就有一啲嘅鎂光燈咧就照住我咁樣，係咪？啱唔啱先？好啦，呢一個咩 James 都講噶，認真便輸了，無論真定假。哇，我中意睇 David 嘅內容，睇下啫，使乜咁認真？人哋生活有冇欠錢啊？欠幾多都係佢自己嘅事，關人鬼事咩？拍多啲片好睇咪睇咯，唔好睇咪唔好睇咯。期待揸的士再直播吹水啊！咁呢個就呢位June 嘅意見啦。Joey Wong 啦，就其實係你表達有問題啊！你講過喺大灣區揾唔到錢，所以回流香港揾錢。咁人哋咁話你都好正常啊。首先你點解7個月前搬去虎門，又買電車，又買比亞迪？正常人有晒計劃先買以上嘅嘢嘅同埋租屋住嘅。大佬啊，租樓有約噶嘛，又要買家私、買車，用得嗰7個月。你喺7個月嘅變化的確太大，呢個係你冇做好準備而做錯決定，都會就係錯。唔應該買車，唔應該租間屋，唔應該短租有晒家私嘅屋。你人哋嘅攻擊就係呢一樣嘢。嗱，Joey Wong 咧就講得非常之啱。其實坦白講，如果大家記得又記得喺早前有一個加拿大嘅 YouTuber 叫做 Grandy， 好似冇記錯嘅話。咁老實講唔係講緊呢個，講緊Brian 在日本住嗰個咧，咁我自己都拍過一條片就屌到七彩噶嘛，啱唔啱先？喂，而係大家好多時候我哋睇片嘅觀眾係正常人嚟嘅，即係正常人係咩意思啊？我哋一路有留意住究竟你做緊乜噶嘛？喂 ，YouTuber 同埋以往傳統嘅電視節目或者電視藝人嘅分別係咩啊？我哋理解 Twins 呢個咩啊？如果你同我講阿 Sa 同阿嬌係唔會放屁嘅，因為佢哋係玉女，佢哋係仙女。雖然我哋明知係假都好，但係我哋OK 係，佢係玉女，佢係仙女喎，係嘛？李慧敏呢一個周慧敏係仙女，唔會放屁嘅，係嘛？佢食 KFC 都係用刀叉嘅咁樣。OK，我哋好係我哋。雖然我哋可能會有一啲嘅即係傳疑但係我哋係佢仙女嚟嘅，好啊，係嘛？但係 YouTuber 同傳統嘅娛樂事業係有分別，就係 YouTuber 就係要夠貼地夠真，所以好多時候現在嘅觀眾咧，老實講一路去睇住或者跟住個 YouTuber 咧，都係會留意佢嘅一舉一動，而某程度上亦都當咗佢係一個朋友嘅嗰件事係好啦。咁但係例如之前Brian 在日本住咧，佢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仆你個街，2-3個月前都係喺度教緊我，或者同我分享緊日本點樣去旅行啊，嗰度又點樣浸溫泉啊，呢度又食咩好嘢啊？你老味3個月之後咧，都冇，好似1-2個月啫。1-2個月之後，你同我講你經營有困難，然之後要開一個會員制。係嘛？我哋個個月要課金養你，跟住就係因為俾你去拍片，去教我點樣喺日本再食好嘢，你係咪黐咗線啊？係嘛？嗰件事，呢個就係 Brian 個問題啦。好啦，輪到阿大衛哥咧，係嘛？咁頭先阿 Joey 都講咗個重點啦。7個月前你又同我哋講點樣大灣區生活有幾好啊？買電動車有幾爽啊？係嘛？上邊點樣4-5千蚊可以屌？租到1000幾尺嘅屋又仲有個後花園添，係嘛？哇，人上人享受緊生活。7個月之後你同我講，都係撈唔掂翻嚟香港啦，咁樣係嘛？喂，咩叫撈唔掂啊？搵唔到錢就係叫撈唔掂噶啦，即係呢啲嘢冇得呃人嘅，嗰件事係
係嘛？如果你撈得掂嘅，你係勁嘅，咁坦白講句，你直情就唔需要翻嚟香港揸的士啊！你繼續坐喺大陸啊，工都唔做，揾唔到咪揾唔到咯，係嘛？我就坐喺度啊，坐喺度我都有錢袋嘅咁樣，我話知你用咩途徑啊？咪咁呢啲先叫撈得掂啊嘛！坐喺度都有錢收，呢啲先叫撈得掂啊嘛！坐喺度冇錢收，呢啲咪叫撈唔掂咯，係好正常嘅啫喎，嗰件事啱唔啱？係咪啊？所以喂，七個月前你同我講啊，喂，我哋咧我喺上邊嘅生活如何長江黃河係嘛？7個月之後你同我講，喂，撈唔掂啊，我都係要翻嚟啦咁樣，咁你梗係俾人屌啦嗰件事。所以你話呢一個嘅阿大衛哥哥呢條片佢個標題話咩啊？俾好多 YouTuber 輪住老強嗱，我想講呢樣嘢就梗噶啦，真係老實講句係嘛？因為冇辦法嘅，喂。小弟都尚算叫做係已經係一個叫做比較有啲厚道嘅人，咁但係有好多 YouTuber 唔係嘅，唔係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啊，所以就呢個就真係冇辦法嘅。咁所以喂，嗰件事現在都係講嗰句，7個月前同7個月後，喂，7個月前同7個月後，你係講緊係成件事，你個人生係有唔同喎，嗰樣嘢係誇張到咁樣喎，咁你梗係俾人笑啦，係咪先？傻豬豬，所以喂。David 哥究竟知唔知道自己有錯咧？咁樣咁啊，但願希望佢知道啦。即係如果有一啲嘅觀眾，你係認識 David 哥，而你有聽到我呢條片嘅，咁而你又為咗阿 David 哥好嘅，咁你不妨就試下將我呢條片 send 俾佢啦。咁我希望佢可以理解到究竟自己發生咗啲咩問題啦，係咪？嗰件事就咁咯。好啦，嗱，咁啊，今次呢條新聞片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有啲乜嘢嘅諗法啊，咁啊，不妨可以喺影片留言區嗰度留低啦吓，我哋大家一齊討論下。OK，好，咁啊，下條新聞片再見，拜拜。